Hello，歡迎嚟到戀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鴛鴦炒飯，又叫愛情炒飯。點樣整？等我話你聽。Let us begin。Hello，歡迎嚟到戀意廚房，我係大叔。嗱，如果你今日有睇個標題，你會可能話：咦，咩係愛情炒飯？嗱，唔係我作出嚟㗎。鴛鴦炒飯，如果你平時去酒樓度食咧，譬如喜宴啊嗰啲，通常後面就會跟嘅鴛鴦炒飯。其實佢點解叫鴛鴦炒飯？其實鴛鴦炒飯有另外一個意思，就係叫做愛情炒飯、情人炒飯。因為佢係你可以話佢鴛鴦，你又可以佢一對，所以咧就會好多時你喜慶嘅地方咧，佢哋都會有嘅。咁難唔難整？一啲都唔難整。究竟點樣整？等我而家話俾你聽。Let us begin。因為今次嘅雞肉咧係用甜酸汁啊，其實你用雪藏新鮮咧都得㗎，因為你只要雪藏咧辟咗啲雪味咧，咁咧就一樣㗎啦。咁雞髀肉啦一嚿，洗幾次，跟住咧洗咁啲雪味啊雪水之後咧就落鹽浸佢，浸到佢解完凍之後咧再沖一兩次之後擎乾水。蝦亦都係一樣。洗佢幾次先，因為佢雪嘅咁洗乾淨，跟住咧開頭有啲雪味，有個急凍嗰啲唔乾淨，洗到咁上下落少少鹽，跟住浸佢，又係解凍之後咧剝殼擎乾水或者用廚房紙印乾佢。咁我咧就中意用廚房紙嘅。印乾咗之後咧，一陣咧佢醃嗰陣時先食到啲味。咁去咁啲肥膏啊，因為雪藏嗰啲佢去皮去骨咧就肥膏就唔去嘅。咁自己整一整，咁整完之後咧就切絲啦。咁要幾幼咧就其實隨你嘅啫。我就普通即係半隻手指咁闊啦咁一嚿，因為你煮完會縮少水嘅，你唔可以太幼，同埋出嚟都唔好睇。咁有啲人話唔用雞肉得唔得？豬肉都得嘅，不過咧就會韌少少。咁我會建議用雞肉。咁你可以用雞胸嘅，但係如果用雞胸咧，醃嗰陣時咧就落多少少水，要落多2湯匙水入去，等佢飽滿啲，就冇咁容易韌。蝦咧就片一半，係啦。點解咧？就係一陣煮嗰陣時咧，你就會知啦。佢煮完咧，你片薄咗之後煮完咧，佢好似彈弓咁樣嘅，好似你出面食咁，好靚嘅。雞肉落少少紹興酒，少少鹽，少少豉油，咁生粉啦。咁如果你用雞胸肉嘅咧，就要落多2湯匙水。咁如果唔係咧，就咁樣就夠啦。撈勻佢，攪勻。咁大概醃佢10分鐘，因為你仲要去炒飯啦，仲要切其他嘢，咁其實時間夠噶啦所以咧就擺埋一邊就得噶啦。因為呢個唔使話醃過嘢，因為你唔使佢好腍，因為你一陣啲甜酸嗰啲咧其實係蓋晒，但係始終你咬落去雞肉咧，你又有啲味，唔係好似唔知咬緊啲乜嘢咁。番茄咧就切細粒，即係唔使好細，但係切細嚿啲啦，好似手指尾咁嘅大細切一嚿嚿因為咧你要佢出少少水，同埋你唔好要佢太大嚿。咁咧一陣整出嚟咧，你淋落去個炒飯咧先靚嘅咁切完咧就要一個番茄咁因為又係要佢個少少酸味同埋個番茄味。咁洋葱咧就要半個，咁但係咧半個洋葱咧你就分開。差唔多1/3個咧，我嚟切粒，即係嗰一半入面嘅1/3我嚟切粒，2/3就切絲咁而家係切芥蘭，因為我有芥蘭，咁啱煮芥蘭就有啲芥蘭塊，咁就可以切。咁如果你冇咧，可以用青豆啦或者西蘭花塊啦。咁其實睇你唔落都冇問題，其實係靚啲啫，唔好等佢白潺潺咁樣。呢個係白汁用㗎咁所以隨你我講翻個洋葱先。洋葱點解要有一部分切粒咧？白汁嗰邊切粒咧，連埋佢切咗粒嘅洋葱落去咧，
會食落去個口感同味道都會好啲嚇。咁你話喂係咪一定要？唔一定。但係反正你用半個，如果你全部切絲落去紅汁嗰邊咧，會略多。咁你剩翻，咁不如就用埋佢啦。咁用呢個方法咧，你試下落咗洋葱咧，個白汁係好味啲嘅。嗱，跟住咧，你切完絲備晒料咧，咁你個飯又要煮好啦。飯咧，我會建議少啲水嘅，因為你炒飯，所以咧，譬如平時落2杯米，係落2杯多少少水嘅，咁你就落2杯或者少過2杯少少。因為你如果唔係一陣炒飯嗰陣時咧，佢就唔會咁乾身啊，會濕啊。因為你本身有汁，個飯又濕濕地咧，咁就會冇咁好。所以咧，我會建議咧，就係飯咧就落少水，咁就夠啦。跟住咧，另外咧，呢個蛋啊，蛋咧就要蛋黃去炒飯，就加1隻蛋。一淨係3隻蛋黃咧唔夠噶，咁所以我就加多1隻蛋，全蛋。咁蛋白你話做咩咧？白汁嗰陣時用，所以咧我而家分開，所以3隻蛋黃加1隻蛋就可以炒飯。3隻蛋嘅蛋白一陣就愛嚟配白汁，咁要分翻清楚，係啦。咁咧跟住最後咧就係要炒飯嗰度咧，我今次用嘅方法咧就係用黃金炒飯啦，即係粒粒黃色。啲蛋咧就落少少鹽、少少胡椒粉，就有個底味。點解雞而家先落胡椒粉咧？因為太早落咧個味太重啊，你唔想紅汁嗰邊有太重嘅胡椒粉，所以你差唔多開始煮之前咧，先落個胡椒粉落個雞肉度去醃料。炒飯就要多少少油啦。咁落完油啦，油溫夠高咧。平時咧，你見我煮咧炒蛋先，唔係發咗蛋，但係咧就炒個白飯先嘅。因為你煮完嗰啲米咧，如果你要炒靚嘅黃金炒飯咧，個飯一定要炒鬆咗先。你要整散咗個飯，個飯散晒之後咧，你個蛋黃淋落去，跟住先炒咧。咁先你可以炒到粒粒都金黃色。如果唔係咧，你會變咗你有一嚿飯出面係金黃，但係你一整散佢中間係白色，咁就唔靚啦。其實冇竅門㗎，你就係咁樣落完個蛋黃，跟住去炒，就要不斷咁翻。因為如果唔係咧，你啲蛋黐唔到落其他飯度，你就不斷咁攪，不斷咁炒，咁等佢啲蛋黃咧黐晒落所有飯度咧，咁你出嚟嘅炒飯咧就粒粒金黃色嚇，同埋要快，因為慢咧個蛋咧一熟咗全熟咗咧，佢就唔會再黐落其他飯度，所以盡量要快。因為你話喂點炒得快？因為你個飯本身有熱力㗎，你落咗去之前咧，你炒鬆佢嗰陣時有熱力，所以如果你唔快啲咧，咁佢咧啲蛋咧始終都係會熟㗎。咁炒好咗之後咧，你就要壓，因為你一陣有2個汁落去。如果你唔壓個炒飯壓實佢咧，好多時咧嗰啲汁就流咗落下面咧，咁就變咗唔靚，同埋食落去嗰陣時好腍。所以面咧壓實咗之後咧，啲汁流喺個上面啊，你一挖出嚟食嗰陣時，下面仲係乾身嘅炒飯，咁就會好食啲嘅。而家咧就先整咗紅汁。紅汁咧就約咗洋葱絲先，跟住就番茄炒一陣之後咧，就留翻中間嘅空位就係炒雞肉嘅。而家就先落咗啲少少茄汁調味料落去先。你炒完，因為茄汁我都講過啦，番茄同茄汁咧，你要炒一炒啲茄紅素先出嚟嘅，咁咧你先會啲色會靚嚇。咁雞肉落去中間咧，攤平佢，唔好喐佢。炒雞絲、肉絲、牛肉絲都好，最忌咧就係你倒落去之後係咁喐佢，
咁佢咧就鎖唔到啲肉汁啊，跟住就鞋噶啦。你由佢喺度煎一煎，鎖好咗啲肉汁啦，跟住之後咧，你先喐佢。嗱，其實我呢度咧都差唔多成分鐘冇喐佢噶，淨係喐周邊嗰啲番茄嗰啲，等佢唔好燶。嗱，而家就落醋同糖，記住落咗醋先落糖。如果唔係咧，你個糖咧會反而你會覺得，咦，點解冇咁夠甜味嚇？你要咁樣，同埋你唔可以太早落，因為唔係咧啲醋揮發咗就唔酸。跟住而家就可以落雞湯半罐，即係7安士嚇。跟住之後咧，你就去試味啦。水滾之後你就試味，如果唔夠甜酸得滯咧，就落多少糖。你覺得甜得滯咧，你就可以落多少少醋。跟住咧，你就開1碗生粉水，份量我寫咗喺入面。嗱，我係一次過開嘅，因為一半倒呢度，一半倒白汁就唔使整2次，同埋少少咁落，因為你唔想佢太結，又唔可以太稀，因為你係淋落個炒飯上面，太稀就唔得嘅。嗱，但係結得滯咧又冇汁，所以你要慢慢落，慢慢搞到佢點咧？拎起個木鏟咧，佢啲汁係慢慢滴落嚟咧，咁就係掛汁咧，咁就啱啱好啦。嗱，你可以換另外一隻鑊就快啲，或者好似我洗乾淨就煮個白汁啦。白汁咧又係煮洋葱粒先啦，跟住炒一炒咧就可以落蝦。其實白汁好容易嘅，咁嗱，跟住落啦。你有西蘭花瓣啊，有青豆咧就而家落。如果冇咧，我都講咗可以唔落。嗱，跟住你啲蝦咧又係落咗落去鋪平，由佢煎。你會見到你煎一面咧，嗰個蝦越嚟越攣咧，跟住變咗好似彈弓咁好靚，好似出面你嗌咁樣。佢就係咁樣整嘅，佢片薄，即係片開咗一半之後薄啲，佢就會咁樣攣埋，就會靚好多。嗱，而家落雞湯落完之後咧，你就要睇啦。如果你中意食咧比較忌廉型嘅咧，就落花奶。但係咧，你開1罐花奶咧，就落嗰少少咧。之後嗰罐花奶唔知做咩咧，我就唔用嘅，我就用全脂奶。佢就等嗰個白汁滑啲，但係咧就唔需要去開罐花奶。但係如果你中意佢好忌廉咧，就一定要用花奶。一落嗰個全脂奶咧，只係滑，但係佢唔會夠忌廉咁啊嚇。咁你記住啦，白汁呢邊因為冇乜味嘅，所以要少少鹽、少少糖同埋胡椒粉去提一提個雞湯嘅味。因為雞湯佢唔係鹹，你食落去佢有鹽分，但係佢唔係有嗰個鹹味，所以你一定要落啲鹽。嗱，跟住咧打芡，芡打好啦，你中意嗰個濃度。搞掂水滾，先開始落蛋白。而家先開始發蛋白，唔好太早發。而家先嚟發蛋白，盡量發到你見到少泡之後，倒落去，兜一個圓圈倒落去，唔好理佢。我呢度特登播晒成程我點煮嘅，因為之前我做過咁上下咧，有啲網友話咧佢整唔到啦。你等佢一陣之後咧，你先慢慢推。係咪好靚嘅蛋花？你如果一早喺度搞咧，就散晒啦，唔靚噶。跟住裝盤咧，個八卦點整咧？即係嗰個鴛鴦嗰位錫紙咯。嗱，出面好多大廚咧，佢哋就話就咁淋落去，佢就咁。如果我係淋唔到，咁我點算咧？咪彎咗，用錫紙咯。用錫紙隔完，你兩邊倒完，拎走張錫紙搞掂。就係咁簡單。嗱，如果我整到，你都一定整到啦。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啊，記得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下次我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Thank you，拜拜。